進的身影，為理想打拼，願世間這1分鐘讓我發聲，存在於心中各有一把秤，我未容你錯判我的命，誰憑事實作證，誰人捏造見證，留下只想不偏不倚錯對釐定，藏着每句心聲，從未會被感應，其實我有個纏繞背後陰影，熱鬧中都感受孤清。證人，請問你嘅職業係乜嘢咧？大律師，咁你同被告即係我係咩關係？朋友咯，我哋點識㗎？大學同班同學，同一間宿舍，同一間房。你會點形容我哋之間嘅關係？好朋友。可唔可以具體講下點樣好朋友法咧？好到咩程度？我哋之間冇咩秘密，咩都可以講。咁你認唔認識我太太，即係本案嘅控方證人莫希萊小姐？識，你結婚都有請我飲啊！據你所知，我哋夫妻關係嘅感情好唔好啊？咁你兩夫妻閂埋門嘅嘢咧，我好少過問嘅。更何況乜嘢咧？更何況你嘅私生活一向都自己感情嘅事自己解決。簡單嚟講，係我哋夫妻關係點，你唔太清楚。咁我哋隔離鄰舍，唔多唔少我都知道啲嘅。你好少同太太喺埋一齊，應該係我未見過你同太太喺埋一齊，直至到5月1日嗰日。好，咁我哋講翻案發當日，即係2017年嘅5月1號嗰日嘅下晝4點鐘，你做緊啲乜嘢？我喺洗衣店攞一件衫，差唔多行翻屋企嗰陣，仲有10零20步咁啦。我見到你同個女人喺埋一齊。咩女人啊？請你形容一下。咪你太太咯。咁見到之後又點啊？我見到你哋嗰陣已經喺度糾纏緊，好似有啲爭執同埋拉扯。當時你同我哋相隔幾遠啊？好似我同你之間嘅距離，唔係，應該係由我呢度到旁聽席咁嘅距離。阿公閣下，我估計係17、18步到啦。或者我親自示範一下，實際啲俾你知道。阿公閣下，我數到17步。證人。頭先你有講到當時見到我同 PW1 喺度爭執拉扯，仲聽唔聽到我哋講咗啲乜嘢？聽唔到，淨係見到你哋有啲推撞。係邊個推邊個？其實應該係互相拉扯。互相拉扯維持咗幾耐？1分鐘左右咯。喺呢1分鐘裏邊，拉扯又好，碰撞又好，有冇話邊個主導多啲？冇。起初仲以為你哋想翻入大廈裏邊。點知我見你唔止想翻入去，咁拉住你太太喺大廈門口糾纏緊。除咗互相拉扯之外，仲有冇見到其他嘅肢體動作？冇。我有冇攬住我太太？都冇。我有冇意圖或者強行錫我太太？睇唔到有。本案係一宗罕有嘅非禮案。係已分居嘅太太控告丈夫非禮，控辯雙方嘅爭拗點係，既然兩個人分咗居，點解會同一時間喺案發地點出現嘅？究竟好似係控方講嘅係巧合啊，定還是辯方所講兩個人坐埋同一架的士去到屋企樓下嘅？如果係後者，被告要非禮太太，點解要揀一條人來人往嘅大街做呢個動作呢？如果好似控方所講係咁啱撞到，咁受害人點解要揀一個咁容易撞到被告嘅公眾假期上佢屋企攞翻啲嘢呢？所以本席認為控方第一證人嘅口供唔可信。
而喺被告同太太互通嘅短信裏面，亦睇唔到被告對太太苦苦痴纏。加上控方提供唔到目擊證人，而辯方嘅目擊證人就話全程都睇唔到被告對太太非禮行為。綜合以上嘅原因，本席宣判被告范小宇干犯猥褻侵犯罪，罪名不成立。本席想借呢個機會喺度講幾句説話。所謂清官難審家庭事，法律唔係萬能嘅，亦都有佢不足嘅地方。家庭以至社會，如果要和諧，唔可以下下都靠法庭去解決問題。講到尾，人與人之間嘅關係係互諒、互讓、互敬、互愛。最遺憾嘅係喺現今嘅家庭以至社會，正正係缺乏呢種包容同埋愛。時間又差唔多啦，下個星期再同大家香江內幕。辛苦晒 Patrick。誒，大家咁熟，仲同我客氣，遲啲見。好，遲啲見。Ophelia，得唔得閒坐低傾下嚟緊你個特輯？我今日唔得啊。阻你少時間，好快嘅啫喎。我監製冇同你講咩？冇啊。我攞咗大假。喂，你個神秘嘉賓究竟邊個嚟㗎？搞咁多嘢，幫我斟佢出嚟啊 ！OK。哇！啲酒係靚嘢嚟嘅喎，咁重手，唔通係？喂，點埋啲蠟燭添啊！ Hello， 都係你啊？問我邊個啊？哇，咁浪漫嘅，得我同你咩？仲有個神秘嘉賓未嚟嘅。哇，整緊咩嚟？喂，你啱先識佢啊？佢煮緊嘢嘅時候啊，唔中意人哋騷擾佢㗎。係咪人官司啊？心情極靚，所以親自下廚啊！喂，邊個神秘嘉賓啫 Cheers。Yes。我要多謝黎官嘅忠告，兜咁大個圈嚟關心我。你講我判詞啊？我有感而發啫，真係覺得而家個社會咧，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好冷漠。兩兄弟因為爭廁所有互斬，個阿媽嗌個女落樓下霸位飲茶，好話佢唔霸位，又俾個女斬。件事講翻嚟咧，我都覺得收家啊。不過告到上法庭啦，又冇理由唔為自己辯護嘅。收咩家？我係你，我都會咁。我一收到單 case 嗰時咧，我都嚇一跳啊！心諗冇咁巧啩，係咪同名同姓啊？見我做辯方證人仲巧係咪？如果唔係佢話做翻自己代表啊，分分鐘咧，我係佢辯護律師添。其實咧，我就應該喺庭上面申報利益嘅，就話我識得個被告，問下控方介唔介意。點知一上庭，好似包公上身咁樣，仲窒你，連一啲同意愛情都冇。嗰陣時我就諗啊，黎官真係黎官，果然係鐵面無私。喂 Maria， 你顧慮太多啦，因為你唔熟阿 John 份人，你識佢咧未必當佢熟，熟佢咧未必了解佢。仲還好，你唔好喺度扮了解我啦，好嘛？鬧你啦，又嚟。見翻你哋咧真係好開心。有一輪咧，我真係做到好谷企，雙劈爆唔撈，好大壓力。你哋知啦，依排多咗好多嗰啲擾亂社會安寧嗰啲 case 咧。我都會同情你哋。遇着呢啲熱薯仔咧，又真係好惡冚嘅，搞到你哋兩面不是人。以前咧，我哋有啲咩都唔敢同人講，而家更加唔會添。唔係人哋唔啱聽咧，就話你啊做法官啊做到咁啊，判案啊判到咁啊。其實呢啲案咧，無論你點判，都會有人話你判得唔公道嘅。總之就辛苦咗你哋啦。香港咁嘅環境，辛苦啲都冇所謂。我啲同事都係咁講㗎。不過唔好開口埋口都話我哋係狗官啊嘛。有上訴機制㗎嘛，唔妥咪上訴咯。好似唔係喎，我聽到啲啱啱 call 咗巴做咗冇幾耐新人咧，一聽到話 before 你，我核突啲講句咩？
尿都飆啊！報紙都有埋啊，話你鬧佢哋漏咗帶個老秀婷啊嘛。淨係漏咗帶個腦咁簡單啊？仲好冇禮貌添啊！散庭嗰陣，我起身都未行入去咋，哇！下邊嘈到好似個墟咁樣。以前師傅點教我哋嘅？個官行咗入去，我哋先開始執嘢、鎖篋，先商量喺邊度食飯噶嘛。我有教㗎，不過而家佢哋話禮貌呢樣嘢咧就好無謂喎。係咧，你有冇諗住轉翻做大狀啊？哇！我諗我要好長時間先適應到，分分鐘要重新學過添啊！唔好搞我。梗係做官好啦，冇網管啊嘛。係就係有一套法官行為指引，靠官自己自律，即係冇網管。所以我哋長期都唔夠法官嘅，因為我哋質素太高啊嘛。所以你要頂住落去啦，千祈唔好唔做啊！喂，講開又講喎，你哋會唔會有興趣由律師變做法官啊？我就冇啦，不過唔知佢兩個點咧？人哋而家係資深大狀嚟㗎，你都冇興趣去諗啦嚇。哇！一講到我做 SC 咧，你真係吃不到葡萄是酸的噃。乜好似啊，直頭係酸到爆啊！不過其實咧，我講你唔差㗎，不過爭少少。哎呀，多謝你話我唔差喎。係啦，啲老嘢嚟。你兩個寫低。係咪呢？你唔好當佢哋大人，佢哋基本上邊咧就係小學雞，兼有你少好少茶啦。Cheers！嚟啦，鐘。介唔介意我問你個問題啊？隨便問啦。點解你同太太離婚嘅？唔緊要㗎，其實我唔知。佢喺庭上面唔多唔少都有提過，喺我哋兩個人嘅關係裏邊，一直有個第三者喺度。點解會搞成咁？莫小姐啊，其實你哋喺電視台做嘅，有機會幫我哋啲的士司機反映一下。原本係好好世界嘅，最衰班後生唔熟性，喺度搞亂檔。早1、2年啦，呢個鐘數啊，邊度都係客啦，班人揾到啊嘛，就行2步都懶啊。而家睬你都有味啊，啲人就行遠啲，韓國啊、日本啊、台灣啊，使鬼嚟你香港咩？你話死唔死啊？連超級富豪黃百萬啊，講喺香港都眼濕濕啊！你話 P 唔 PK 啊 ？GDP 啊，得返2%，隔離深圳啊，就嚟爬我哋頭啦！唔使咁傷心喎，莫小姐。
沒有一聲再見，沒有半聲凄怨，淡淡去，但無言。過去終於過去，留下了當初一切，再懷念。每段美好的片段，腦海一再閃現，是否能證實曾與他有緣？在困苦中百轉，但結果在眼前，事實證實無緣。我已不敢再說，來日可相見。我有冇啊？咩事啊？兩位係死者劉坤嘅咩？朋友，律師代表。乜佢冇其他屋企人係咪？佢阿媽早排過咗世。赤柱啲阿 Sir 有我哋兩個電話，所以第一時間會通知我哋兩個。頭先喺街度執到隻狗仔，好驚佢會死。附近冇24小時獸醫，咁夜更加買唔到狗糧。有冇巴士打可以借啲狗糧俾我？我會俾翻錢你哋㗎。咁後生，出嚟仲有大把世界，使唔使走去吊頸啊？原來今日係佢阿媽嘅生忌，咁你都知？又會咁巧？
我諗佢特登揀喺佢阿媽生忌嗰日去死。我上次都覺得佢好唔妥，九成九係掛住佢阿媽。我仲諗住晒張相俾佢，就算拜唔到山，睇下張相都好。你連山都幫佢拜埋，咁都幫唔到佢，仲有咩好講啊？我同佢講過，唔係話你要上訴就可以即刻同佢搞上訴，要等㗎。可惜佢等唔切。兩個人犯案，有一個咧就逍遙犯案。我諗你到而家都仲係好嬲啊，占士係啊？占士有冇夠你口供我唔知道。搭上到證人台，乜都賴咗劉軍度。班陪審員又信喎，咁我可以點啊？我都要接受呢個事實嘅。屋企有冇葡萄糖水啊？開俾狗狗頂住檔先啦。唔好俾牛奶佢飲啊，唔啱狗仔腸胃㗎。我就住喺石硤尾，除非你唔介意約喺我呢頭交收啦。我屋企仲有1-2罐狗糧剩嘅。半個鐘頭後喺港灣道嗰間便利店門口等得唔得？我攞啲狗糧俾你啊！可唔可以 PM 你個電話俾我啊？撐住啊！我好快翻嚟。唔好意思啊，師傅，我唔記得帶錢啊。唔係嘛，小姐，要斯斯文文，可能坐霸王車啊？唔係，我真係唔記得帶人包。啱啱喺龍崗口岸過關嘅咩？小姐啊，下次揾食咧行遠啲啊，唔好喺乞衣兜度揦飯食。香港地揾食啊，真係好艱難㗎。你係咪許小姐啊？你係莫小姐？係啊，好彩遇着你咋。嗱，我呢度咧，你睇下先，有一罐奶粉啦，跟住咧呢一個就係針筒。你記得開咗奶之後咧，用針筒餵佢，因為佢仲細隻，唔識得自己食㗎。呢度仲有4罐濕糧，都俾埋你㗎。唔該晒你啊！我頭先好論盡啊！我出門口嘅時候唔記得帶銀包，我呢度總共爭你幾多錢啊？唔緊要啦，由得佢啦。係咁，多謝晒啊 ！No， 日啊，唔准吠啊 ！Sorry 啊，佢平時唔係咁㗎。哦。諗住領養佢啊！我以前都養過一隻㗎，之後都要送俾人。自問冇咁多愛心。其實香港每年俾人遺棄嘅貓貓狗狗，真係多到數都數唔清嘅。但係照計，啲人都會中意收養呢啲咁細嘅狗 BB 㗎嘛，係咪？都有機會要等好耐㗎。如果有時間嘅話，嚟探下佢啊！我怕我連探佢嘅時間都冇。我有啲嘢要做啊，唔該晒你啊！拜拜。佢都算命大啦，尋晚咁都保得住條命。乖啦，我哋會幫你揾住好人家㗎啦。聽講阿 John 咧非禮佢老婆嗰單嘢係堅定流㗎，報紙雜誌買晒，你睇咪知咯。唔係，我想聽下你第一手資料啊嘛。老曾，我都夠擺㗎喎，你唔擺過我啊？係啊，我聽人講咧，佢係講美嘢㗎嘛。嗱，結婚只不過掩飾嘅啫 ，right？ 嗱，你住喺隔離啊嘛，你最清楚㗎。不過我住喺隔離，我唔係住喺床下底啊嘛，你冇搞錯喎，我都怪事下喎。睇下呢單喺高等法院要求取消大律師資格喎，法官立即批准喎。邊個嚟㗎？你知唔知 ？Derek Cole 嘛，我哋師兄做我哋一屆畢業。
Terence So 個 Chambers 啊，走咗去做補習天王嗰個，但係有大律師唔做，走去做補習天王，年薪10球喎，梗係做補習天王數過做大狀啦。但係讀得咁辛苦，我真係想做多幾年先喎。你唔係真係心思思諗住學佢唔做啊嘛？咁梗係啦，年薪10球嘢喎，我做呢你師傅嘅師傅嘅師傅嘅師傅都冇呢個數啦。開庭咯喎，仲搞咩啊？我冇啊 ，final check 緊啲料，睇下齊唔齊。師傅啊，求情信係咪準備一份俾法官就夠㗎啦？呢啲 case 打過 N 次㗎咯喎，你話啦？坐低啦。法官閣下，你手上面嘅兩宗案例咧，分別喺2014年香港政府控告黃錦發，同埋喺2015年香港政府控告張振興。兩項嘅罪行都係強姦，而受害人同樣係未滿16歲。兩個被告分別係判監8年同埋9年，因此建議判處本案嘅被告同等嘅刑期。多謝法官閣下。辯方有冇求情説話想講？法官閣下，我呢度有4封求情信。法官閣下，我呢度有4封求情信。分別係由被告嘅爸爸同埋佢啲細叔伯寫嘅。第一封求情信提到被告係9代單傳，承認自己教子無方，對個仔過分溺愛。今次嘅事件對屋企同埋老人家打擊好大，希望法官輕判，等個仔可以早啲刑滿出獄，繼承香燈。第二封求情信係鄉公所主席兼太平紳士朱福元寫嘅。得啦，辯方律師。除咗繼後香燈，仲有冇其他求情理由？仲有當事人熱心公益，每年都贊助一啲低收入家庭嘅子女去外地學習同交流。仲有冇？佢好關心啲獨居長者，經常代表唔同嘅慈善團體去派飯同送福袋俾佢哋。仲有冇？佢本身係習武嘅，係詠春高手同教練，每年帶一班青少年嘅成員去海外比賽同集訓。攞到唔少獎項。仲有冇？另外，心理報告指出，被告唔係沉迷性愛，亦唔係有戀童癖，重犯機會唔高，過去亦冇刑事記錄，對今次犯案非常後悔。招時乜咁大鑊啊？個受害人尋仇爆樽，個客中咗頭獎。我哋喺24庭收到風。咦 ，Ophelia，點解你會咁啱去到嘅？佢啱坐喺爆樽嗰隔離。我係咪唔應該嚟法庭揾你啊？唔會，既然聽審，唔會阻住我。我今朝一早起身，我個心好慌，我落到街又唔知行去邊。你秘書話你去咗法庭，我一入到嚟見到你，我個心先至定返。係咪仲唔捨得你爹哋走咗？頭先嗰個人喺我面前割脈，好似做咗啲我唔敢做嘅事。不如叫埋阿莊入嚟，等你哋兩個。阿莊又好，你爹哋又好，早知你聽我講。
做埋啲傻事。其實好多嘢咧，要發生就發生，我控制唔到。我知道，好似我以前同太太分開嗰陣，我每晚飲3、4支白蘭地，我諗住第日唔識醒返就係咁走咗，好彩冇，因為我知道我爹哋唔想咁早喺黃泉見到我，你爹哋都係。我同阿木翻上去先啊，夠鐘開庭。佢冇乜嘢係嘛？有佢個人隻眼咯。你哋翻 chambers 先啦，我晏啲翻。其實一開庭已經係邪㗎啦，個客都冇講話佢阿爸會帶住成隊人嚟撐場㗎嘛。係咯，8個一模一樣喎，著藍色恤衫、白色西裝、白色鞋、白色襪，仲唔係嗰啲咩擋衫曬嗰啲邪嘢。我見到阿奶奶啊拉長曬塊面，我心諗個鼻哥今次衰硬啦。乜點知好戲在後頭喎！你快啲入戲肉啦！網上即時新聞咧話個受害人易服爆個被告樽喎，點易服啊？咪戴個假髮扮男仔，好似玩 cosplay 咁咯。但係佢真係扮得好似啊，完全認唔到佢就係之前呢個後宮嗰個。又話等我哋先講嘅。咩？其實呢啲真係防不勝防嘅喎，唔通你個個手完身先入法庭啊？講緊法庭保安啊，家事法庭咪要安檢咯。我之前做 training 嗰時咧，都跟過幾單 match 嘅，邊諗到嗰啲咩離婚爭仔咧，竟然係最高危嘅法庭。我記得之前咪有個失婚男，佢拎住把鉸剪入去法庭度自殘嘅。就係嗰單啊，就係嗰單搞到我哋從此之後都要做安檢。其實多餘啊！你如果真係要掟啊，除隻鞋出嚟掟都得啦，又唔係未試過。唔通唔俾人着鞋入 court 咩？咁你又啱喎，我都記得之前咧，唔止鞋，有一次有人用個饅頭嚟掟個官，仲有一次用暖水壺添。唔單止啲官啦，我哋啲律師、法庭書記都試過中招。據我話咧，應該學下小布殊咁樣，先咧就避咗對方隻鞋，然後咧就再休對方一默，喂，原來你都係濕好鞋㗎，咁裝真都正啦。人哋揾雞蛋掟佢喎，佢話啊醫生都叫我唔好食咁多雞蛋㗎啦。好彩我今日冇着套新嘅西裝出嚟啫。喂，呢個係咪 New York cheesecake 嚟㗎？咁正。Hello，兩位，你哋講完㗎啦？差唔多㗎啦，仲想聽啊？好似唔夠喉咁喎，咁不如我哋講啲新聞冇賣嘅。抵死得你哋兩個啊！咩新聞冇賣啊？講啦！你係咪講緊 Ophelia 同埋范大狀同埋師傅嗰單咧？是咁的。剛才咧無端端就見到范大狀嘅太太 Ophelia 出現喺法庭嗰度噃。係啦，而家咧就報道一啲新聞冇講嘅嘢啦。請話説，我一離開法庭嘅時候，我就見到范大狀企咗喺度，跟住一個就愕然，一個就扮睇佢唔到，一個就頭痛。哎呀！跟住就有個人話：不如我哋入房唞唞。點啊？你哋講得咁唔清楚嘅，邊個入咗邊個間房啊？係邊個扮睇唔到邊個啊？你好似漏咗一個好重要嘅細節喎。Oh really？Really？ 嗱，當時咧師傅就輕輕咁樣掂住 Ophelia 隻手踭，然後一見到范大狀就哎呀縮咗手。唉，我一早都話 Ophelia 襯唔起師傅㗎啦。咁襯唔襯又係人哋兩公婆自己嘅事嚟嘅。其實最精彩嗰 part 咧，就喺間房入邊嘅。點啊？不過我哋睇唔到。你兩個點俾口供㗎？一嚿嚿嘅講到。似你啦。嗱，就憑你兩個啱啱俾嘅口供咧，我就覺得表面證供唔成立啦。大家會唔會諗多咗咧？我同意啊，鄧官。我哋係咪應該押後審訊，等控方可以搜集多啲證據，我哋先至再提堂咧？不如大家以後都唔好再攞師傅嘅婚姻嚟開玩笑，好唔好啊？你哋未試過，梗係唔知啦。其實一個婚姻失敗嘅男人咧，係好痛苦嘅。明啊！嗱，如果你真係要咩幫手嘅話咧，
有兩個好高質嘅調解員，我同 Helen 隨時出聲，隨時幫你。得啦，自己婚姻自己解決。喂，乜你考咗調解員咩？連你都考到啊？咁我哋都一定得啦。聽日啦就，咁考過嚟玩下啦。一齊。OK 啊，你哋兩個試下。嗱，千祈唔好問我同 Helen 攞貼士。喂，係咧 Helen 啊，咁你而家淨係做調解員夠唔夠揾㗎？使唔使揾多份工啊？穩咗啦，我過多2日就翻工㗎啦。邊度啊？哇！你唔話俾我知都有嘅，到時咪知咯。做乜咁盞鬼嚟㗎？開會有早食嘅？唔知啊，麥律師叫我拎入嚟嘅。咁至係㗎嘛，晨早開會口響響㗎嘛。咁啊，下次可唔可以有埋三文治啦？賴律師，你同我講啊，同毛律師講啦，佢只係老細。我哋大股東都唔係老細，唔通我係啊？早晨啊，介紹位新同事俾大家識。其實 Helen 大家都識㗎啦 ，Helen 坐。呢曲奇餅咧係 Helen 尋晚留嘢喺屋企整㗎。廖律師建議話每次早會咪有三文治喎。你班男人真係好唔得喎，有曲奇餅都仲唔夠，仲要三文治啊 ？Helen 覺唔覺得佢好過分？喂，我哋冇話要去整喎，我哋諗住買喎。咁其實偶爾1、2次咧都冇乜所謂嘅。我係驚如果下下都食我整嘅，你哋會厭咋 ？Helen 唔使對佢咁好㗎，遲下啦，一樣糟質嚟嘅咋。入嚟啊！你請班 Helen 事前冇話我知嘅。我當初都係揾佢傾下偈啫喎。不過以前咧，你同佢搞到咁唔開心啊，我點敢驚動你啫？哇！我同佢冇嘢嘅喎，佢就任命因為我，佢都係咁話。可能咧係我哋公司嘅文化，令到佢覺得咧唔係咁習慣。加埋楊律師件事，令佢覺得我哋間 firm 好冇人性。你問佢一次就應承？唔係噃，佢冇諗住翻轉頭，我亦都冇諗過請翻佢。不過今次我同佢見面傾過偈之後咧，我對佢嘅印象徹底改觀。既然你都唔打算翻嚟做，咁你有咩意見怕講？我真係講喎。即係我哋年青呢一代咧，就唔係個個為咗儲錢買樓咧，就咩都肯制嘅。揾工梗係想揾份人工高㗎啦。咁但係都要睇下間公司嗰個文化啱唔啱自己㗎嘛。即係好似咧，你哋男人見到個靚女咧，哇！第一眼覺得好吸引，啊點知相處落咧，佢又臭脾氣又霸道咁咯。我哋間 firm 咪咁差咩啊？靚女啊嘛，咁個個男人都就佢㗎。點知佢越就越得戚，好似全世界冇咗佢唔得咁咯。咁照你咁講，個靚女仲有唔得救咧？你想幫個靚女求情啊？我係佢爸爸喎，我生得佢出，我梗係希望佢好㗎。咁首先咧，佢要知道樣靚就唔係大晒嘅，無論作為人或者作為間公司，有品更加重要。你哋係好有錢，不過唔係好夠有品咯。我哋冇品即係我哋衰格啦，你咁仲請佢翻嚟嘅？佢講中咗你哋唔敢講嘅嘢。我平時喺你耳邊講好多嘢啦，係你聽唔入耳啫。佢之前咧抌低4皮嘢即刻起身，你有冇認真諗下我哋究竟衰咩先？
而家啲後生諗咩？你估唔到㗎，唔一定係我哋錯嘅喎。我唔覺得人工高咧就可以請到啲好質素嘅人翻嚟我哋公司做嘢咯。係佢一個咁硬頸啫，你估冇揾過佢咩？咁佢咪話你知咧？佢會考慮佢翻嚟做咧？佢都冇反應，所以我唔知你用咩氹佢翻嚟。兩個字，誠意。我都好有誠意㗎，唔好話佢大細超。你錯啦，除咗我誠意，佢仲要我應承佢2樣嘢先至肯翻嚟做。仲要學人講條件添。第一咧，佢要我哋公司個女廁換晒啲廁所板佢。嗱，老實講啊，我冇入過女廁㗎，我唔知道啲廁板殘成點㗎。可能以前啲秘書咧唔夠膽向我投訴咯。咁第二咧，個個都可以 supervise 佢做嘢，唯獨一個人唔可以。你唔講邊個，即係話我啦。唔係你喎。咁係邊個啊？陸律師。嗱，呢封信咧係啱啱至收到嘅。律師會寄嚟啊？係啊，你睇埋封信先講。唔怪之佢哋唔想阿陸 supervise 佢啦，我諗就係因為呢單嘢。阿陸又衰嘅，俾晒啲豬頭骨佢啃，一嚟有心唔識執生，咁啊難怪個官去律師會投訴我哋。咁唔負責任點得㗎？你叫個新人出去送死，即係等於倒公司米啫喎。可能阿陸多嘢做，分身不下啫，我會同佢講。你幫手睇住下邊班夥計至得㗎。啲錢唔係唔要揾，但係唔可以咁樣犧牲我哋公司嘅專業水平㗎。俾個官咁樣投訴我哋啲咁嘅嘢，咩假都丟晒啦。仲有呢啲咁嘅信啊，我一封都嫌多啊！終點與報警虛構劇情，誰曾經這麼錯拒絕承認？哭聲與笑聲充滿愛情，誰來聽我理想有共鳴？誰又可擔保絕對的公正？沒法可去將一些道理說清。來贈的溫馨，我已經心領，太絕情也怕耗費生命。誰憑事實作證？誰人捏造見證？留下只想不偏不倚錯對釐定。我都唔明阿木中意條女啲乜嘢嘢，請佢翻嚟斬去街坊。呢個黑吊頸死，你用傷心個老婆做到自殺㗎？我就係等你講一句説話，係我有乜嘢比唔上佢啊？出事嗰日你唔係落咗更嘅咩？唔代表我冇睇到嘢，咁即係你見到事發經過？但我知嘅嘢可能會對阿輝不利。